早晨，好唔夠瞓啊嘛！啱啲啦。哇！終於到啦！好，嚟到仔仔團第5季，今日去個西貢張相，咁啊啱啱喺高塘落行去海下路，預計行1個鐘頭去到咯。依家12:52，就係當1點，希望2點前可以去到。咁我睇我第一陣到唔到咯，應該又唔得㗎啦，我估。哇！一嚟就整條暗車灘啦，好當熱身。到咗呢個入口，咁我哋而家會喺度行入去，攰唔攰啊？搭的士又喺度落，落錯，跟住落咗車又要行錯。2個番薯，我睇呢2個番薯幾耐先嚟？咦，見到呢2條友慢慢行緊上嚟喎。的士仲要點啊？當想熱身啊？早啲落。係咯，而家熱身啦。信咩？信自己上。阿信後追，勁啊！爽啊！熱身完啦。爽啊！好，依家幾點啊？而家1點3。1點3。好，開波啦！開波出發咯。阿信進咗嚟。阿信未啊？後追。阿信進就追上嚟啦。我哋睇下1個鐘得唔得啊？希望得。使唔使咁快啊？使唔使咁快？扮下嘢坐一陣都好。係咪有一段跑上嚟嘅？唉，行咗半個鐘，應該差唔多到。希望1個鐘內可以到。唉，依家平路啲，頭先真係攰死人。好在唔係嬲尾，第3。終於到達我哋露營嘅地方，張相睇下今日多唔多人先。張上去臨時多，睇下今日多唔多人先。邊個位啊？Team 2趕得上啊！依家2點11分。真係行咗1個鐘度，同預期一樣。哇！聰少你塊面紅晒喎，飲酒嚟啊？係咪偷飲？點解同我吹波波啊？誒！哇！講得切啦，遲咗少少啫，遲我哋幾分鐘。都 OK。OK，幾好。啊！呢個陀地，點解俾啲嘢你食啊？今晚同我趕走啲油。我諗攬上我會抽筋啊！即刻。整翻罐啤酒先。女士就唔係咯。咁咪講笑嘢。冇啊冇嗰啲係啊。依家接翻嘅。今晚就瞓啦。想要話嘢啊？洗手間喺入邊啊！我哋自助式攞擺低錢咪得咯，係咪啊，老細？要租先。好嘈喎！我仲嘈啊！又係一開張凳先啊！係啊，開張凳擺嘢先。冇開過㗎你？你啦，睇㗎啦。今次都係用翻呢個 MS 沙爐雙人型，希望捱到今晚。
真係大啦，思路。夠晒啦，之前有冇嚟過？好耐啦，真係成10幾，唔係10幾添啊！我諗唔係20年啦，係咩？哇！ 20年過嚟嘅。 20年咁耐，下次嚟應該唔使20年啊，希望未必掗到上嚟喎。第2次見你用呢隻喎，上次你用呢隻仍有不愉快嘅經歷喎。有咩？係啊，我唔記得喎。係啊，我會提你。差唔多起好晒啦，1、2、3、4、6個營。第一階燈墜。好，嚟到試下呢個許林士多嘅豆腐花。睇到一半，唔知係咪自己整㗎啦？都係自己食啦。係咯，一般啦，唔係好特別啊。但係就真係要講普普通通啦。嚟到呢啲位係食係咯呢啲嘢啦。但係呢個環境啊，食都算 OK 嘅。卡架係乸嚟㗎喎。哦，呢只都係乸喎，兩隻都乸嚟㗎喎。有呢咁恐怖？你講我啊？好啊，我知。最甜邊就係我。試下第一支先，劉輝等下純米0.5啊。 0.5，好，飲杯。第一杯 sake，哇，睇下先。係咪？水樽仲喺咪喺度啊？唔夠凍。呢支劉輝，唔係因為純米，所以可以接受。你讓嘅咩支酒？水樽兩米度。我覺得都可以嘅，都唔係差。係街爆咗。咦？你又？我又買咗。下面呢個燈我講開關啊。咪扭咯，冇冇啊，扭㗎。我扭。咩燈咁勁啊？得，我識還擊有時啲嘢話俾你聽。咩燈咁勁啊？啲人唔好照我，唔使照我，唔使照我。你啊，開！豉油雞煲先。哇！誒，每人都分到2嚿喎，應該。有啊，可以啊。好，試下先。呢隻雞啊，試下佢先。包埋㗎，嫩口嘅，都滑嘅，都唔差。有咩嚟啊？羊腩煲。每人有幾多嚿？我唔知㗎。但係黑仔，阿仔過嚟。大家，阿仔，過嚟。阿仔，大家。喂，屌嚟先，做啲乾底喂。黑仔，阿仔，俾晒佢啦。俾晒佢啊，仲我啊。冇啊，冇嘢叫我過嚟。係咯。你兩啲走啊！有仔吹緊雞啊！呢個鐘嚟㗎。啊，唔使住，搞掂呢個好，第2支。好。韓牛啊，屌！如果我埋單嗰陣時都打緊呢個特㗎。喂，真係 OK 喎。今晚第2支。密細啊！呢隻叫係啊，係啦。我埋單都話俾你聽，都打緊咗個特啦。你喺邊度買啊？試下先。我喺街市買啫，街市但係我之前食過 OK。呢度咯。你攞攞個兜嚟裝翻啲水就得。哇，真係唔夠凍啊！真係。你裝嘢啊？爭少少，凍啲好啲應該。熟嘢喎。嚇？熟㗎。係咯。都係熟㗎。完全唔凍啊！依家。芝士飯。碗仔飯嚟煲仔飯，碗仔飯。係咯，你碗
仔飯，係啊，杯仔飯啊！一人份量杯仔飯，呢個碗仔飯係咪開咗啊？其實都 OK。點滯？碗仔飯，咁飲我啲啦。喂，好似人哋入冊嗰啲係咁樣，我好食飯嘅喎。咁啊唔啱我。你嗰啲咩嚟㗎？我啲清酒。大家，大家。嚇手套，唔知佢上咗大東山喎。你望下幾多度先依家？依家幾多度啊？17度啊，大佬。呢個係一個羊肉，呢個係關4級料麵風啊，重點係。 17度唔係7度喎，唔係啊，16.7度啊，西貢啊。 16、7度啫。呢劈喎。面？底個面就係依個。好大底啊！煮埋得一絕啊嘛！仲有羊肉。頭先嗰張紙巾就係呢個啊！嗰張白曬嗰張紙巾就係呢抽嘢啊！我就入緊咗型㗎啦，入晒人啦啊，8點幾啊！真係好似嗰啲真係有啲凍咁咧，個人企喺個半個人喺個營出邊，跟住喺度煮嘢嘅。過晒佢啦。都係。好在有準備嘅，其實都 OK，真係有啲凍。入咗密碼喎。喂，OK 喎。好暖係嘛？係啊，OK 啊。睇下幾閃？哇！燈台咩？哇，好凍啊！今晚飲埋啲3支瞓覺。沖埋啲3支搞大先啊！因為咧，你開埋今晚最後一支。係要。靚仔飲嗰啲叫細包喎，靚仔飲嗰啲係白。最似係你喎，因為我聽到你嗌咗個 friend 㗎。係你個 friend。係咯。我見到話依一度啊咁樣嗰個咧。發夢啊你！可能嗰人嗌嘅。好，撤退。10點半啦，依家睇下我哋幾點到山，應該唔使1個鐘啊落山。好在琴晚都叫瞓到，同埋早瞓，今日係早啲。10點半就走人啦，平時都未起身啊。頂得住我大師兄。諗住唔使再踩斜路。哇！你塊面紅晒喎又。小家今朝飲完啤酒又充滿能量喎。得唔得啊，Ken Sir？係冇金啊 OK 啦，一般啦。？OK。OK，幾好。好的。给我录5秒。終於落到嚟，哇！比想象中更加攰啊！
諗住落斜好輕騎，但係呢度啲梯級太高，原來都幾辛苦。啊，總算完成，收工。